Hello。阿鄭子豪，你會揀邊個贏咧？阿鄭子豪。你鬼知你觀眾係邊個啊？係啊。我定嘅。你睇㗎，佢仲叫我拍 GTA 5添。手機。屌你仲未 GTA 5？哇！我而家好叻啊！你咧，你做啲咩嚟啊？好叻好叻！觀眾係睇住我拎住咁行，所以你今次仆街。我哋只要衝過嚟殺你得㗎咯，阿哥。每人2條命，我想講。係啊，但係重新點都冇咗啦。2咩命啊？1條命。間屋都俾你刮爛咗啦，燒曬成個島去啊！喂，點上返去啊？好，我就燒咗成個島去。好。Diamond。好啦，燒先。燒完就走啦，唔好啦。到最低嗰格啦。你估我呢個倉速咧係咪好勁㗎啦 ？OK 啦，收皮啊！我啲機。首先喺呢度要放粒水出嚟。觀眾係睇住我拎住咁啊！我拎機都打贏你，唔好買6合彩。要買6合彩，唔可以買一機。哇！搞一搞先得唔得啊？我問你怕未？陣間我覺得我啲阿媽阿爸會衝入嚟嘈我哋。你唔知你發緊啲咩？我哋可以錄埋佢把聲入去。手你有冇劍嗰啲啊？我有啊。係啊，我有把單刃劍。我冇喎。你廢啦！你識切嘅？可以使咗400去落街先。我可以翻蜘蛛網到你死我唔到。好似我教試過遠啲先得。我呢度唔俾教視覺啊！我可以初出嘅啊嘛。唔啊！唔使玩啦隻 game。好樣衰啊！俾你整到。超成個島。見到啊！我部機相一定有剪咯上面。我個相因為我睇過。你去邊嚟啊？中間。咁快嘅唔使玩啦。炸屌你又係俾啲咁嘅垃圾！各位觀眾，覺得我有冇機會贏？哦，死咗個！炸咗落街啊！死多次又輸啊你！你要爬出去冇可？重新點喺邊啊？擺翻啲個箱度飛過去。唔得喎！等陣啦，擺緊咯，屌你！有啲，你夠姜唔好再死。算啦，不如當我贏啦。我啲緊。大家睇下下邊有嘢。好啦，不如咁啦。我贏咗啦，好啦，各位。佢死咗好多次啦。贏咗啦，好啦。3、2、1，拜拜！我贏咗啦。死咗幾多次啊？我想問你。錄定啲片啊，遲啲要默書啊，所以冇得溫，所以每日上1條片就得㗎啦。走咪走啊，斷我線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拜拜。